師母你好，哦，你哋係咪有一位叫做陳天祥嘅先生喺呢度住㗎？係啊，我仔嚟噶。哦，我媽咪應承咗幫你哋搬屋，但佢依家翻咗鄉下。哦，咁請嚟坐先啦。你好，唔該你啊，唔該晒。哦，唔使。啊，你哋好啊，係請坐啊。你好，唔該。佢係我仔嚟噶，不過係失明人士。咁我年紀又大喎，有次去出街咧迷失咗路啊，遇到你阿媽好心咧就帶翻嚟。咁之後你阿媽見到我哋咁樣咧，都成日上嚟幫我哋噶。不過我而家又要搬屋咯。你要我媽咪幫你哋搬屋啊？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媽咪唔喺度啫，但我哋兩個可以一齊幫你搬屋噶嘛。係啊，咁真係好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媽咪唔喺屋企嘅日子，兩姊妹就代替咗媽咪嘅角色。佢哋做嘢嗰陣時就會感嘆，原來媽咪除咗為家庭操勞，仲幫助其他人㗎。搞掂。